影唔影啊？唔使啊？唔使啦。OK。好，冇問題㗎啦嗱。好，唔該。OK，即係下一個電單。有一隻指碼嘅，咁咧你喺翻指碼前方。好啦，嗱，大家我哋會做撈嘅。上數嘅，你係嘛？126。完咗即係大家 ready 好啦，聽到標聲響起之後，大家淨係向住隻啡色嘅電話去到中心。真係台灣嗰間嚟㗎。係啊，Top Power 啊。Top Power 啊。係啊，豪正精密工業啊。喂，嗰時候有 PC 啊喂。左定右啊？有啊，好似。右啊。大家已經成功咗第一題啦。好 and make ready。係啦，頭位攞支槍出嚟。跟住插上嘅彈架。拉橫架。Take safety。跟住 hold。嗱，通常咧，依家我就要服務大家啦，但係去到正常跟住練習或者希望你如果13條可能要300嘅可能。300幾 unit barrel 係啊，我好似有250。係咯，250度嘅啊。270度，270度嘅。咩啊？250咧就挨近10寸嘅。係喎，10寸大，我攞啲9.5嘅。本身嗰條係210。本身幾多 barrel 係咪？照翻張都度翻轉，好。行路，將你大家攞翻出嚟。And show clear。拉橫架，OK，出發。係 ready，買。打晒未？打晒，轉喺前面開始。都要上去打一次。有咩聽？我入埋蛋先。入埋蛋，等你打埋，打一次，等你打一次，跟住開前面開始。手指嚟放。大球嗰球。OK。係啦，大家要俾啲手機，因為呢條慢慢，得呢條慢慢嘅引出到去所有地方。我唔使就呢度啦。即係例如 ICP 啊，ICP 嘅手啊，即係直接嗰人喺度啊。你前面開始打多次。OK， 好嗱，跟住大家可以睇下自己反應有咩地方啦。咁可以行過嚟睇下嘅，或者非常之好嘅中間嘅情況嗰度嘅。等陣啊，周怡。都非常之好嘅。咁你邊有少少啦，咁你要連續到邊度開啦？咁點解我哋話要打最中間嘅地方咧？因為下一堂咧，我哋要學計分嘅。咁依家輕輕講一講啦。咁一隻紙板你會見到咧，呢度會有3個得分區嘅。你會見到呢種平壓線啦。咁咧，中間最高嘅分數咧，我哋就係 A 分啦。嚟啊嚟啊嚟！一隊，ready。即係槍9分嘅。Ready。有冇超過 ？Stand by。都唔超過你呢個。我哋測碼幾好用。但係我哋測。做過啊，嚟過啊，雖然。點解？有冇諗過點解一隻紙板我用？多開3槍，最高嘅之後